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欣，今日呢，就要帶大家過嚟食一間我非常之鍾意食嘅一間餐廳，咁呢，今次係第二次過嚟。哇，到咗門口真係非常之靚，聖誕節嗰個氣氛已經整起啦，同埋呢入去嗰個感覺係非常之舒服。呢度呢，我都會影埋佢哋嘅營業時間，我哋幾個人食就揀咗一間比較大啲嘅台。首先佢會整一個前菜俾我哋食，然之後呢，我哋點埋嗰個三文魚已經到咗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試下好唔好食。好像冰淇淋一樣啊，很好食。哇！呢個拉麵真係好推薦大家去食，非常之好味，同埋一定要點辣。食過咁多間嘅拉麵，我都係覺得呢一間好食，因為佢嗰個拉麵呢，佢要加埋嗰個湯，就係你一啖落去，真係好好食。同埋呢個麵佢好辣，就係佢已經掛滿嗰啲辣嘅味道。哈哈，呢個嘅話佢就係蘑菇加埋嗰個蝦滑。其實我一啲都唔鍾意食蘑菇，但係呢一間嘅就係做法呢係比較出乎意料，因為佢下面呢係加咗我最鍾意食嗰個蝦滑，所以呢，佢兩個就係夾埋一齊，嗰個味道呢就係融合得很好。你哋快啲睇我食吧，哈哈！我食得係非常之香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嘅話呢，就係一啖落去就即刻冇咗。炸雞翼都係我的最愛，哇，好香啊！炸嘅口感呢係啱啱好㗎，就係呢外酥裡嫩，肉質緊實。再食呢個。佢下面嗰個海苔係好脆嘅，加埋呢個。呢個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因為佢一啲都唔脆。我唔鍾意食佢中間嗰個鰻魚。裡面嗰個蝦呢係好鮮甜，同埋係好新鮮，但係佢外表嗰個我就覺得做得唔脆，唔係我鍾意嗰種。我鍾意食嗰啲好脆嘅。或者你哋有邊間好食嘅可以介紹下小欣過去試下，好唔好味？因為呢個我就覺得佢呢個蝦係新鮮嘅，但係冇我之前食嗰間好食。就係呢個，我覺得佢嗰個鵝肝很好吃，但係鰻魚我真係唔鍾意，因為我唔係好鍾意食鰻魚咯。食完之後肯定一
定要食一個甜品，咁就係呢個冰沙。佢俾嘅料真係好足，同埋裡面呢就係豆乳嘅味道。呢個冰沙呢都係嗰種軟綿綿嘅，所以非常之好味。咁今日嘅視頻呢就到咗呢度，拜拜啦，下次再見。